大家好，呢度係 Welcome Audio， 我係 Dennis， 返嚟玩下佢。今日同大家玩咩呢？就係玩下我身邊呢兩對 Focal 嘅喇叭。我身邊呢兩對 Focal 呢，分別呢就係呢個 Kenta N2 同埋 Sopra N2。點解會想試下佢呢？就係我見到呢兩對喇叭其實個大細啊、單元嘅佈局啊，其實都好相似。咁我想睇翻，價錢爭成倍，究竟個聲音爭幾多呢？兩對喇叭呢，都係一個3路4單元嘅設計。高音呢，大家都係用 Beryllium， 中音嘅尺寸呢，就係6.5寸，大家都係一樣嘅。咁而低音呢，Kenta 呢就係用6.5寸，Sopra 呢就用7寸，爭半寸嘅啫。所以呢，成對喇叭嘅規格呢，兩對係非常之相似。喺數字方面呢，兩對喇叭都係非常之似。兩對喇叭呢，都係8歐，而靈敏度呢，都係91個 dB， 頻寬呢，落到個低音度呢，都只係爭1周。Sopra 呢去到34周，而 Kenta 呢去到35周。其實可以想像呢兩對喇叭呢出嚟嘅聲音同埋特性應該會好接近。咁到底係咪真係咁呢？之前呢，我就用過 Sonore 嘅 A2 呢去推呢個 Kenta 嘅 N2。今次一於呢，我就用翻 Sonore 嘅 A2 呢去推晒兩對喇叭，大家一齊聽一聽嗰個分別喺邊度。When I fall in love, it will be forever, or I'll never fall in love. In a restless world like this love is ended before it begun, and too many moonlight kisses。用呢個 Sonore 嘅 A2 減呢個 Kenta N2 呢，出嚟嘅聲音呢係好優美，好夾對喇叭嘅，個控制力呢亦都啱啱好。三頻呢係好平衡，出嚟呢嗰個聲音個密度啊、分析力啊，亦都好夠。咁而嗰個高音呢，亦都係出得非常之靚，密度好高嘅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轉一轉，用呢個 Sonore 嘅 A2 推一推呢個 Sopra N2，大家又一齊聽下。金の枯葉を風つまびく音符にして
When I fall in love, it will be forever, or I'll never fall in love. In a restless world like this is, love is ended before it's begun, and too many moonlight kisses。 雖然呢個 Sopra N2 咧係貴呢個 Kenta N2 1倍，但用呢個 Sonos A2 推出嚟咧，成個聲音咧都算係幾唔理想。嗰個人聲咧好似有少少縮咗落去咁樣，咁而嗰個低音咧亦都有少少亂，同埋有少少咧好似我哋叫做噏住出唔到咁樣，感覺上好似唔係好夠力。嗱，兩對喇叭咧用呢個 Sonos A2 去推咧，俾我嘅感覺咧就係推出嚟，反而個 Kenta N2 咧出嚟個聲音咧係舒服啲、柔順啲，個低音咧亦都出得嚟咧係鬆容啲。反而咧推翻呢個 Sopra N2 咧，整體上咧嗰個聲音係唔係好夾，同埋有少少好似係唔夠力咁樣。本來諗住睇規格，喂，兩對個規格都差唔多一模一樣，用嘅單元嘅大細亦都差唔多，靈敏度亦都一樣，諗住同一部機應該推出嚟冇問題啦。點知感覺上真係唔夠力。既然唔夠力，我哋下一集咧就揾部大力啲嘅機去推一推佢。我相信大家都會估到我想用咩機去推㗎啦。下一集見。如果想睇多啲我做呢個類型嘅測試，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條頻道啦。拜拜。